當勞早餐。早餐麥當勞，咖啡透明水。好緊啊！你做咩咁緊？上面有幾個啞鈴咁樣樣。你而家係潛水，你睇下佢做到咩 ？So good。跟住呢個穩陣的大叔。呢個阿叔咧。今日係我同哥哥第一次去浮潛，但其實我想試下深潛咯。不過未落過水就由淺到深啦。我哋會跟住教練落水，去沖繩嘅恩納村潛落去青島。呢個係潛水熱點嚟㗎，好多遊客都會揀去呢度㗎。我呢啲初哥梗係會跟埋去啦。媽媽 book 咗嘅 The Boost 係香港教練嚟㗎，咁樣溝通就 easy 啦。着好衫同埋裝備之後，有船接我哋去目的地，唔係，係目的水。落水啦，啲魚仔真係唔怕人嘅喎，係咁喺度游埋嚟，好似好想我餵嘢食俾佢哋咁。睇下有冇小丑魚先，仲有白底黑紋嘅黑白鋼琴魚，仲有啲哨牙嘅魚，超樣衰啊！原來水底有咁多嘢睇喎，真係好好嘅一次體驗啊！衝動啊！雙保仔咯 ，OK， 去咗長洲即係降龜。Hello， 沖繩雙保仔，我哋嚟探寶，睇下有冇寶藏。有啊，執咗隻寶藏啦已經，執隻名牌錶。入口，我哋泊咗架車。哇，好香啊！你講話呢個，你係呢個啊？我要沖俾你啊！係有麵嚟㗎，個湯我要咗濃湯，試下好味先。呢個係呢個叫咩啊？泡奶魚糕。你又嚟呢啲食嘢嘅地方？唔係食嘢就係食嘢嘅路程。Hello。佢話咩話？你話咩啊？唔係食嘢就係行去食嘢嘅途中。你好攰咩？你游完水今日潛完水好攰啊！好啦，我入去啊。其實我唔攰。好啦，你唔攰啦。哥哥話要食沙冰。大個啊！點算啊？咁大個啊！大鑊啊！你鬧死我啊！夏天鮮魚，好大！哇！黐線！夏天鮮水煎肉。哥哥點啊？你哋你知唔知阿古豬要 booking 㗎？你真係大膽啊！咩啫？我呢啲就係咁強啊！細佬煮嚟喎，我隻手好攰。